嗱，雖然小區就唔知使唔使清零啦，但係我哋聲控專員就一定要 training 啦。嗱，嚟緊3個禮拜，佢哋就要接受地獄式嘅訓練，而今個禮拜就係要學做一個 Foley artist。話時話咩係 Foley 咧？你哋知唔知咩係 Foley 咧？我知，同 CM 有關嘅。我唔知。聽落有啲似個人名咯，我覺得。即刻請 Foley 老師同大家講解下先。係，我叫余家樂，咁我屬於一個 sound designer。Foley 咧就係 sound design 嘅其中一 part 嚟嘅。Foley 係移音效果，咁係做一啲比較係現場感啲嘅模擬效果嚟嘅。因為主要譬如星山嗰度收咗對白，其實佢好多聲嗰啲，譬如杯碗碟啊，或者腳步啊，或者喐動聲啊嗰啲，佢未必會收到嘅。咁如果你淨係咁樣單聽星山聲，咁佢就好冇乜真實現場感咯。咁所以每套電影啊、電視都係需要補翻啲現場真實感，需要補啲模擬效果 Foley 落去嘅。一齊嚟睇下太平紋身店嘅片段嚟做例子先。嗱，以下呢段係有 Foley 嘅片段嚟嘅。天爺，終於送到嚟。冇啲搭霎。唔好意思啊，天爺寫緊字啊，仲熱㗎，快啲食啊！太遲啦。嗱，再一齊聽下冇 Foley 嘅片段啦。天爺，終於送到嚟啦。冇啲搭霎。唔好意思啊，天爺寫緊字啊，仲熱㗎，快啲食啊！太遲啦。哦，我知啦，我上網睇過咧，啲人用嗰啲鼓棍咧扮切嘢嗰啲聲啊。哦，即係卡通片嗰啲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佢要係配落去嗰啲物件嗰啲聲嗰啲嗰啲。因為我係睇過卡通片，我係睇嗰個老鼠煮嘢食嗰個卡通片咧，佢後尾有啲聲係配落係切嘢啊，跟住之後可能行嗰啲腳步聲啊，可能啲杯磨台嗰啲聲啊，嗰啲都。全新聲音遊戲節目《聲控鬥室》，今晚11點 ViuTV。